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黃阿寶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喺大排檔必嗌嘅菜式，就係豉椒炒蜆啦。我今日咧就用花甲，咁呢啲花甲咧都算大隻。咁我今朝喺鵝頸橋買，咁啊大約128蚊到一斤啊。烹調之前咧，我哋教好個豉汁芡先，教咗個碗芡先。呢個碗芡咧就係有糖啦，係啦，半茶匙嘅糖。好快，好快，係啦，老抽3茶匙老抽，1茶匙生抽，跟住2茶匙嘅蠔油，一定要搭少少魚露，咁嗰個鮮味先出嚟嘅，係啦，淨係落豉油咧就爭啲。好，個汁就搞掂啦，我哋烚咗個蜆先。呢個蜆咧點處理咧？翻到去吐沙方法好簡單。如果佢越唔舒服嘅環境咧，佢越開口，就嗰啲沙咧越吐得快嘅。如果譬如話你開啲鹽水，攞啲鹽水浸住佢咧，哇好舒服！特別你擺埋雪櫃添，哇吐你聽朝吐唔到出嚟。咁啊好簡單，用清水得啦。用清水咁啊，仲要擺室溫，咁啊浸過面佢。咁轉頭咧就你見個碗底咧就一炸沙出嚟啊！咁吐唔到咧就唔需要逼佢吐。OK， 咁我哋準備飛水咯喎。嗱，呢個蜆咧一定要飛水喎。如果唔飛水咧，我哋就喺個鑊度，譬如話生炒咧，就佢一路炒一路飆水啊。同埋我哋唔知邊隻係死蜆啊嘛。如果死嘅蜆咧，佢入邊一定有一泡泥啊，成個蜆入邊成個花甲入邊都係泥嚟嘅。咁一路炒嗰陣時，咁一路見到個鑊鏟噼哩咔啦好響嘅，咁即係證明嗰個蜆死咗啦，入邊好多沙同埋或者泥啦。呢鑊水咧，啱先我就落咗2茶匙鹽落去啦。咁點解要落鹽咧？因為我哋咁多清水啦，會令到個蜆咧會淡咗嘅。咁我哋加翻啲水落去咧，令到佢個保持嗰個鮮味會保持得好啲。每一次買蜆翻嚟咧，你一定要攞幾粒，即係隨機抽樣啦，攞幾粒嚟白灼試下先。有時你買嘅時候，海鮮檔老闆咧話啊，肯定冇沙，放心信我。之前咧我又信過好多次，有時都中招嘅。買翻嚟白灼幾粒，試過真係冇沙啦，我哋先放心去處理。佢又真係好多沙嘅，點搞咧？但係買咗又咁靚咁又貴喎。好啦，灼完之後開晒口啦，跟住我哋喺個水喉度逐隻去沖洗佢咯。咁去到嗰個 moment 咧就好繁複噶啦。我哋見到開口嘅，一開口咧就要即刻撈噶啦。千祈唔好等到全部搞掂晒先撈喎，如果唔係咧就其他即係先開口啲就會過籠嘅喎。我咪呢度同大家分享少少，呢個我喺其他前輩度學翻嚟嘅。嗱，譬如我拎開呢個肉先，嗱，如果熟一滯咧，呢個較位咧，呢個軟組織嚟嘅，佢就會甩啦。所以有時咧錯覺咧就食起嚟應該有沙嘅，就係廚師我哋嘅問題啦，就冇注意個火候啦。好啦，隻鑊燒到出晒煙啦，跟住我哋落2圈油落去。我哋首先爆咧係將啲乾葱、薑、蒜頭爆香我先。我哋成日講起鑊啦，通常我哋起鑊咧都係攞薑、乾葱、蒜頭咧就攞嚟起鑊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絕對唔好開大火。一開大火咧，特別呢個乾葱同埋蒜頭咧，佢好圓窿啊！將個豆豉擺落去，呢個豆豉咧，我事先咧已經係處理過啦。咁啊洗完之後咧，就將佢炒啦，攞啲乾葱、蒜頭落去炒，跟住咧炒完之後加少少冰糖落去，咁啊封住保鮮紙，咁落去蒸佢大約9個字度。呢個豆豉咧，有時我哋話譬如話試濕蒸排骨啊、蒸鳳爪啊，總之用到豆豉嘅嘢咧，我哋都係用喺呢度攞出嚟。咁啊搞掂之後攞樽入起佢擺雪櫃，可以擠3個月㗎。嗱，豆豉香味出晒嚟啦，跟住我哋將個椒啦打埋落去。如果大家中意食洋葱嘅，咁啊亦都可以將啲洋葱角咧切埋落去，咁一齊炒。好，將
飛咗水嘅蜆回鑊啦，跟住我哋拉一圈嘅調酒啦，我哋炒下先，稍微將啲水分炒乾啲先，轉頭我哋先買蜆。嗱，我哋將呢個蠔油汁咧倒落去先，然之後我哋攞少少生粉水，生粉咧如果唔熟手咧就要熄咗火落。譬如我哋熟手嘅，我哋就一路炒一路落。但你見我個落速度咧係好慢，如果太快咧就變咗雪蛤膏噶啦。搞掂，個碟俾我打爛咗。好啦，我哋最後咧落少少麻油落去，麻油咧唔好太早落，太早落咧嗰啲香味咧會走晒。好，熄火，搞掂。哦，好，一碟大排檔版嘅豉椒炒蜆，玩法搞掂啦，希望你哋都會試下。超晒時，唔好意思。